握個手啦，咁靚女，俾我抽下水都好啊！多謝多謝。好似你哋做得咁成功啊，OK。你揾餐晏仔啫，邊隻好啊？咁梗係貴啫，好啦。但我買嘅話，我會買平嗰隻咯。買咗之後喺電競會仲會有新嘅就嚟呢間鋪買咯。可以啊，反正你到時有乜唔明嘅 call 我，我夜都唔使瞓嘅。係啊，半夜想傾心事又可以 call 我㗎。好有男人味喎。以前咪做 model 嗰陣，你又知？係咪啊？差唔多咁樣啦。哇！嗰啲鬚根見到我係女都想俾你食餐喎。攞部靚啲。我哋想要唔靚嘅都冇啊！依隻好似你咁靚嘅。經常睇你咩啦？我哋買嘢好爽手，我哋。反正都要俾人呃，俾我呃好過啦搞下幾老實啊！你真係。我係江門人，我老公就係順德人。哦，我以為你老公係香港人添啊！香港關注你就好耐。嚟香港嗰度。髮型又好睇，似一個咩啊？我諗唔起個 TVB 一個專門拍。好多人都係咁講啊！我依家諗住咧就係屋嘅家電都係諗住揾你啦。即係好啊好啊，白晒搭啦咁搞法。你想睇啱啲咩啊？未睇啱㗎嘛？等你啊！等你話攞邊啲度？我又唔係女，使咩等我啊？有兄弟，你直播嚟咧，直播。戴埋金鏈咁啊，即係着拖鞋戴金鏈，廣東人都係咁噶咯。標配。咁冇辦法，我失敗啲，銀鏈都冇條。朋友介紹過嚟，係嘛？海嘅保用，佢又講到呢，好似呢，真係咁幾靚呢嘢。冇話幾靚，價錢實在，即係最起碼佢賣2000幾蚊，我對得住呢個價，我只能夠咁答你嚇。起碼貴曬都唔會呃好多啫，呃少少啦，係嘛？咁呃你就定㗎啦，睇你點呃嘅啫。因為我知呢個老表大把錢嘅，佢又唔會講價嘅。不過我又見到我老表大把錢啫。一個人嘅修養、氣質唔同，你坐姿睇董事長咁個款，嗱最起碼係曾經風光過嘅人。咁嘅衣服上嚟啊！人不可以貌相嘅。